喺呢度 focus on one character，OK，好啦。With a limit 嗱 effort phrase 可以擺頭嘅。With a limit of 1000字，there isn't a lot of room for character development。咁即係咩啊？There isn't a lot of room，冇咩空間俾一個角色去發展啊。With a limit of 1000 words，可唔可以係嘛？可唔可以調前調後？咁你明啦。effort phrase 嘅特性就係可以調前調後。OK， 好啦。所以咧，其實1000字咧，咁所以你記住啊，明唔明白？你點樣先至會明咧？就係 carry 你要做到咩咧？就係你講完之後，你可以做翻自己演員，即係記住1000字好難建構到一個角色咯。誒，呢個就係真係理解，用翻你嘅中文表達，完全唔使望翻嗰度，然後好清晰地話翻俾你聽，其實啱啱講啲乜。OK， 呢個就真係你內化咗啦，嚟咯。所以你要點啊？你 So you want to pick one character to focus on 嗱，係咪好 make sense 啊？如果咁人哋可以問你咩啊？初中就可以問點解要揀一個角色去寫咧？因為1000字係唔能夠發展到好多 character 㗎咁樣。OK， 係啦，就係咁啦。呢個係咪使唔使 reading 翻先知啊？唔使啦，你理解咗你明係啦，即係好簡單。你唔着褲凍親㗎，跟住我問你點解要着褲啊？你唔使睇翻啊，你唔使BG 可唔可以寫翻頭先你講緊咩？你理解咗㗎。OK， 如果你真係理解啊，但係我講得快係另一件事，可能理解唔到。但係要你細密地思考嘅時候，你就吸咗落去個腦㗎。你真係要明咯。好啦，嚟啦。所以你想揾一個人去 focus on。There will be 記得 there 咧一定係行 be 嘅，唔係 there has 唔係 there have 嘅。OK， 嗰度有中文係 there is there OK 啦。OK 唔係 be， 但係如果你話有 be 嘅話，都係 there have been， 係用咗 has 加 PP tense 啫。OK， 所以都係 be 嚟咯。嗰度 there will likely be 2 character OK 啦 in the story OK 啦。There will likely be 2 characters in the story because you often use a human antagonist 係咩意思啊 ？OK， 呢個字好啦，咁好簡單。你自己可以推理到啦，我唔講。There will be likely 嗰度可能會兩個角色喺個故事，因為你常常會用一個人嘅嘟嘟作為opposition to your main character， 咁 opposition 啊嘛，對方啊嘛，咁就係對住啦。咁即係呢個係咩嚟咧 ？OK 啦 ，You might be able to use 3 characters，but any more than that will probably 多過咁嘅話咧，就可能會 overkill in the realm of flash fiction。OK 啦，咁好簡單啦，就算你唔識呢個字，但係都影響唔到啊。OK， 因為本身你理解啊，總之唔好多過3個字啦。不過呢啲字要識嘅。OK，realm 就係咩嚟咧 ？OK， 你自己知啦，領域啦，O 唔 OK？係啦，唔好寫 OK， 領域場所 O 唔 OK？ 係啦，唔使你記得永遠唔好寫晒所有嘢 O 唔 OK？ 係啦，永遠唔好寫晒所有解釋 O 唔 OK？ 你喺嗰篇文學咗邊個字係咩解釋就識嗰個字啦，唔好學啲人一個字跟住即刻識晒所有嘅解釋，唔需要，因為你係 by context， 你唔係 by memory， 你係 by context 有 memory OK？ 係啦，好，所以啦呢度 in the realm of 係啦，咁你見到啦下邊 within。realms of 嗱，呢度當然有 idiom 啦 ，OK 係啦，咁但係講冇可能，但係你都講啦，喺呢個嘅 flash fiction 領域裏面咧，你如果寫多個咧就會 overkill， 就係殺咗佢啦。好啦，咁嚟啦，呢度呢個字，咁你就可以諗啦，呢個係估咩？人哋問你呢個咩意思啊 ？opposite 嘅，咁呢個係咩咧？你會創造一個乜乜，然後對係你嘅 main character 嘅對方，咁所以呢個都係咩？你會點形容佢咧？中文會點啊？係反派對手咁樣咯，O 唔 OK？ 係啦 ，OK。好 ，OK，target，OK，OK，target，OK，係嘛？完全係照譯啫嘛 ，OK， 係啦 ，OK， 冇問題啦。A person who strongly opposes，OK， 好，咁你就明白咗啦。所以咧，依度咧都冇乜問題㗎，同埋睇嘅時候你都正常英文咁睇嘅啫。然後 focus on one scene 嗱，首先 focus on one character， 然後 focus on one scene 啦，OK 啦。好，請大家咧記得啦，喺你睇緊呢套嘢之前咧，係啦，應該同上一套係聯動嘅 OK 啦。咁我想你做一個好基本嘅啫，就係咧，其實請你馬上將我去到呢度嘅時候，而家停一停呢個 video。然後將頭先我教嘅所有嘢全部寫晒出嚟先，歸納翻晒先。係啦，停一條 video，然後歸納翻晒先，然後先再睇。因為你開始記咧，慢慢會衰弱㗎啦。而且你翻到屋企咧，你就可能冇咗40%㗎啦。所以而家咧就係你第一層 output，而且你係等於教自己一次 ，OK？所以而家咧我就會俾一個時間你去
歸納翻你嘅部分啦。OK 係啦，好，請停片。OK。好啦，OK，咁你停完片之後咧，我哋而家應該寫完㗎啦，OK，係啦。咁喺大家寫完咧，我請大家咧跟住以下嘅步驟去做翻先啦，OK。嗱，逢親咧講完一兩段咧，跟住理解咗之後咧，麻煩咧自己要花時間咧，當日即刻 output 翻成個概念，即係話咩意思咧？譬如係啦 ，Carry 呢度可以望住啦。譬如呢一段我要 output 翻咁點咧？首先咧，我而家理解咗成段㗎嘛，因為我要強化我個思維邏輯能力。OK，咁我雖然話你考試未必會咁樣寫，唔好下下諗考試導向，因為終極嘅考試導向就係終極本身語文嘅高階導向，好唔 OK？然後落翻去考試就更加簡單 OK。所以你而家要增加咗你個語文嘅敏感度先，語文嘅歸納度、語文嘅思維結構度先 OK 啦。所以而家你譬如理解咗啦，我哋用一份 reading，然後咧你就要好簡單喺你個腦裡面能夠理解翻成個段落講乜，然後自己可以 output 翻出嚟。譬如好簡單 ，People have been enjoying story for as long as humanity， 跟住咦 humanity 咩咧？我記得係咩 have been around 係咪咧？睇下先。哦 yeah，for as long as humanity has been around。咦 as long as humanity 後邊原來 as long as 後邊可以跟 SVO 嘅喎。我而家睇到咯喎，原來喺教嘅時冇講喎，因為你分析啦開始，因為你一定要解構。如果唔係點解 as long as 後邊可以唔係話一定 now 嘅咩？所以 as long as 後邊 as long as beautiful 唔係 sorry 唔係 as beautiful as 邊個人，但原來可以 as long as 一個 SVO，OK OK， 因為你話如果唔係 SVO 嘅話，咁點解呢個唔係應該咩？as long as humanity being around 咁啊應該係嘛？所以你就明白啦，原來呢度可以 SVO， 咁你就即刻因為寫呢句而理解埋 as long as 可以咁，勝過你係咁話咩做幾多 grammar 啊做乜嘢 OK 係啦，咁呢個就 output 啦。咁跟住就話我就記得有啲人咧中意400字 OK，some people OK 就 love to OK 係 read 400 page OK hyphen 漏咗 hyphen 喎，咁睇到自己漏咗 hyphen 咯。咁但係有 hyphen 就記得翻呢個 adjective 嘅概念咯。跟住然後寫咗 novels 嘅時候，亦都記得呢個字同 fiction 一樣咯。但係漏咗 s 喎，咁你知道原來自己講 some people 嘅時候係唔記得咗有啲人睇書，但係我要講翻眾數係眾數嘅小説。然後逗號用 while others 咧 struggle to， 咁我自然咧成嚿有個嘢嚟順暢。以後我都會 more and more sorry OK 啦 struggle to 啊 love to 啊，你自然會有啲相反概念喺呢篇文裏面食咗，然後大量地使用個 context 之後咧，你個英文語系就好 solid 地達到咗啦，一個 solid 嘅 English language 個 structure O 唔 OK， 或者一個 galaxy 一個英文嘅銀河系就出現咗啦 O 唔 OK， 咁而家我就咁樣做，哪怕你話呢啲我諗我冇機會寫過乜乜，唔好咁諗，英文係一個人生嘅東西，你攞咗呢個語系嘅話語感之後，你其他都會動，何況呢度最緊要係學埋 to 後邊 as long as little as， 所以如果我只係拆嗰嚿嘢，然後要你記要乜，咁你好難嘅，調翻轉成嚿你有能力寫翻出嚟。我唔理你幾大，我唔理你英文本身咩能力，但係當你覺得你英文，我當你英文係依個能力嘅時候，你用嘅時候可能要半個鐘，但係你慢慢就記唔記得我呢條 curve 啊？最後起碼 Carry 要知道呢啲嘢，你要過到依個位，但係你首先又擺上依個位 ，OK？ 有啲人而家喺呢度㗎啦，有啲人可能喺呢度啫，唔緊要，因為你終極會有呢度。首先你投資咗先 ，OK？ 係啦，所以因此咧，當你依個位咁樣明白嘅時候，你以後英文非常清晰。每日同你講解 reading， 唔單止講解埋，跟住所有嘅12年嘅 grammar 一次過應用緊喺裡面嘅時候，再加埋你個腦，因此會好在意咯，因為全部係連動啊嘛。再加埋最後點啊？再加埋你竟然會成個寫翻出嚟，跟住你個成功率比好高，哇！我冇可能唔懂你寫咗出嚟咯，因為你可以死背，但係你發覺個過程唔再係死背。係自然地會運用嚟多次。People has been enjoying， 因為我點解會用 has been 啊？因為我知道一直以嚟，我好記得講過一直以嚟，所以 people has been enjoying story。咦 story 弊啦 ，story 其實有冇 IES 嘅咧？哦係喎，原來 IES 明唔明啊？個思維自己喺度強化，不斷修補，不斷跌筆，就係咁啦。OK， 咁呢個交翻俾你哋，記得要咁樣做，因為我可以做一個東西嘅啫。炒咗呢啲嘢，跟住俾你填翻，但係記住你個腦裡面唔係就係填一粒字啊，應用嘅時候。你真係要成個 output 嘅，但係當你成個 output 嘅時候，你 speaking 會增加 ，writing 快速增加 ，reading 快速增加 ，integrate skill 更加。因為點解 ？sorry，integrate skill 你係叫 data file。OK，paper three， 因為點解？因為最後 listening 就係一個連貫性嘅英文咯，再加埋 data file 咁係咩？淺易版嘅英文作文咯，資料整合同埋咩啊？
公文式咁寫出嚟嘛。咁即係咩啊？你使用英文嗰個語感越強，嗰啲公文式嘅嘢咪越容易處理咯。OK， 嗰啲語感性嗰啲題目咪更加容易處理。所以喺呢一切度，我哋用一個 reading 咁樣打落去，別人以為我哋練緊 reading 錯，我係教緊英文語系，用一個重新方法，用最初代睇英文，但係你因為腦補翻你所有12年嘅所有 grammar 概念，然後同時因為你要應用，而同時係因為你要理解自己 output，你最後要寫得翻出嚟，你自己就會更加追尋。哦，係喎，同呢度原來係咪 SVO？ 你會私底下再問我一啲我本身冇講到嘅部分，然後你就真係能夠每一篇文 drop 到佢盡。咁樣先係最高效，而唔係做完一篇英文之後，做完一篇 grammar 之後，做完一個 reading 之後，又話哎呀對完我，哎呀又係啲 reading 錯，又啊背生字，你個腦根本唔係咁樣 work 嘅，你個腦係因為要使用而在意，而使用得好而有成功感，而更推動你想做好同使用，而更在意、更使用、更在意、更好，然後就最後1、2、3、4、5、6、7爆破，呢度5星星 ，OK 就係咁啦 ，OK。唔該晒大家 ，OK， 咁你知道咗呢個概念咧就可以啦，冇問題。唔該晒 Kiki， 好 ，OK， 好啦。因此咧，呢度你明白咗七七八八咧，我哋就可以講埋下面俾你睇啦。OK，longer story 嗱，記住 longer story 長啲嘅故事，佢話咩啊 ？Focus on one scene， 即係咩啊？一個場景係啦，唔好成日記得 OK 啦。即係主要係一個場景啫。嗱，呢個 longer story 咧就會 form 嗱，記住，因為佢前面係單數。所以後面有個 S，OK， 係啦。長啲嘅故事會創造咗乜嘢啊 ？Have a beginning， 佢會有開頭啦、middle 啦同埋 end 啦。咁你就知道 beginning 係個 noun 嚟㗎 ，OK， 唔可以寫 begin 喎你 ，OK， 咁你咁樣明白啦。Have a beginning，OK 啦，唔係 beginning 啊 ，OK。但係 with flash fiction 嗱，呢個但係裡面竟然可以咁嘅喎。其實本身係咩啊 ？But you are really telling 嗱，原來 but 後邊可以就咁有個 with。原來 but 伴隨住，因為最後因為 but 咧其實係一嚿嘢啦，但係最緊要係咩咧？依度 but 後邊咧連翻一個新嘅句子 SVO 係容許嘅，不過依度補充咗個 F phrase，O 唔 OK？你就識咁樣寫啦。But with flash fiction, you are really telling 嗱，你到時咧 part A 嗰啲語感就係咁嚟啦。你大量地本身對真正嘅英文係自然地輸出，唔係嗰種結構性啊，咩睇下啲5星星佳文啊，其實唔係咁啊，係睇啲真正嘅英文。浸到嘅程度 ，Part A， 哇，流水式咁爆出嚟 ；Part B 有結構式相對爆出嚟。OK，speaking 自然流暢 ，listening 啊知道佢講緊乜。OK，因為嗰啲係真英文。OK，所以你用真英文去打到偽英文，偽英文就係考試式英文，真英文就係真正一個英文人寫出嚟嘅東西。OK 係啦，然後裡面究竟點樣停頓咧？逗號啊、拔就乜嘢？咁當然喺考試裡面，我有啲機就會話翻你俾你啊，記得要嘗試有啲咩調整，但係本身你知道真相點先。又要 chop 咯，即係咩意思啊？你想有個園藝，你首先要有盆花，有棵樹先啦，然後再慢慢切嗰啲枝葉啦。OK，你連樹都冇，你自己慢慢將枝葉揸翻上去咁唔得。OK 係啦，所以 anyway 翻嚟呢度 ，with flash fiction you are really telling， 喂，你記住喎 ，you are really 喎 ，really 加佢語氣 effort 啫，但係呢度係譬如 you are telling 咧，其實係 you are telling， 咁你會見到哇不斷會加啲 effort 嘅喎語氣詞，咁咪更加有感受咯。OK，you are really telling only the end of story。OK， 即係咩意思啊？嚟多次。Long story 咧長，咦即刻睇到啦！原來我頭一路解，你掛住理解 grammar， 你都唔記得成句其實個關係咩？原來前面想講長故事就係前中後，但係咧 flash fiction 咧就只會講最後。OK， 我諗你都有興趣想寫下啦之後。OK，telling only，OK，you are telling only the end of story。然後 of course you won't be able， 你唔能夠嗱呢度能夠啦，但係其實上邊都有個能夠字啦，邊度有能夠字啊？有冇人記得啊？就係 enable 嗰字有冇人睇到喺邊度？邊句？嗱，呢啲你咪有意識咯，就係、是、前文有講過 enable， 跟住你上文又有啦，邊度？係啦，呢度 be able 係嘛 ？be able，OK 係啦，有冇 enable 呢個字啊？有冇 EMB 呢個？有冇呢個字？有冇？有冇人望到 enable？OK？ 有冇？有冇見到 ？OK， 有啊有 ，OK 啦。如果你揾到就最好啦。OK，enable，OK 係啦。好，再嚟呢度，我哋話你就唔能夠，當然啦，你就唔能夠去咩啊 ？Flash out a complex story world。OK， 咩叫 flash out 咧 ？OK 係啦，好，咁當然佢可以理解係啦。Instead 反而啦 ，your fiction，OK，your flash fiction story 咧，should focus on one scene。咦，咁即係簡單啲咯。You won't be able to flash out。嗱，咁 flash out 你覺得可以剷除啦，但係你睇下咩 make sense 啊？我當你唔識，所以問你 reading。
你唔能夠剷除一個複雜嘅嘢，反而你只能夠 focus 喺一個，咁咪唔 make sense 邏輯上，你唔能夠剷除，應該所以咩？你唔能夠展現一個複雜嘅世界，反而你只能夠喺溫線，係嘛？嗱，呢啲就係有啲人可能識嗰個字，反而仲問好，咁所以 flash out 咩意思咧？所以其實你唔識嗰個字點解咧？係冇絕對影響㗎。不過請你都識埋咯 ，OK？係啦 ，phrase over flash something out，OK？充實咩意思咧？中文叫充實，英文叫咩 ？To add more information or detail to a plan and argument。好，睇埋下邊。This point were flash out in the later parts of the speech。充分咁展現咯 ，OK？ 充分咁展述啊，補完啊 ，OK？OK 係啦，咁你就明白啦。原來你嘅意味 get 到係強過你死背咗中文解釋㗎 ，OK？ 因為 flash 你覺得係 flash 衝啊乜嘢，咁好似整走咗 out 啫嘛 ，OK？ 但係原來係錯晒，因為邏輯上係錯晒。所以首先有咗邏輯先，有咗邏輯，有咗正常思維，再講語文你就好快攞㗎啦，就唔係死讀㗎啦，OK？係啦 ，flash out 係啦 OK？去到個境界咧，你開始唔介意嗰個字究竟中文係咩概念，但係你大概用到個語境，因為你知道語境係點發生。OK， 好啦，然後有啲似係咩咧？粗口 F word， 你唔係特登要學 F， 你個 F 係邊個中文字其實？當然你而家大概知啦，其實你自己腦補佢啫嘛，你冇查過字典㗎。你個 context 係，譬如我嬲豬。咁樣，咁啲人咪攞到個感覺，嗰下應該係我平時廣東話裡面會乜你嗰個位喎，你咪腦補佢咯。咦，你唔係講豈有此理喎，因為你知佢係佢係粗口喎，你咪會講乜你咯，係嘛？你自己腦補啫嘛，個解釋你有查過字典咩？係嘛？我而家查字典，我驚上唔到 YouTube，OK 啦，咁唔好啦，好，自己查 OK， 係啦，嚟啦，嚟，咁所以呢度 You won't be able to flash out。A complex story world OK 啦，應該冇事嘅，我相信 YouTube OK 啦，俾我相信你啦，好唔 OK 係啦，我唔係讀出嚟，好唔 OK 嚟係啦，見唔見啊？表示氣憤難 ，a swear word OK 啦，呢度 OK 啦 ，that many people find offensive， 好多人會覺得冒犯嘅 ，that is used to 見唔見啊 ？is used to 嗱呢個咧就唔係習慣語啦，呢度係咩咧？被使用。is used to 可以解被使用㗎，你唔好下下都講話適應啊乜嘢，記住 used to 係過去習慣 ，be used to 係唔知咩時候嘅適應，一個 be 冇講 tense 啦，但係亦都可以係咩 is used to 可以解被使用啫，即係被動式㗎嘛，使用嘅被動式 be 加 pp，OK？ 你呢啲細緻度，因為你使用過，你用嚟理解個東西，你咪更加記得咯。OK 啦，我唔係有刻意要 hold 住呢版嘅，我想教一啲英文嘢 OK 係啦。又 used to express anger or 呢個嘅 surprise，OK 表示氣憤、驚奇，即係啦。所以你見到嗰啲美國整人節目嗰啲咧，啲人係一見到俾人 surprise 即係嚇親嘅時候會點？哇咁樣咯 OK 係啦。咁原來可以解驚奇嗱，講真啦，係佢總結咗俾你啫，其實你都理解到嘅，唔通 F word 一定係嬲嗰陣時先講咩？係咪先？係啦。所以其實係你有人幫你歸納翻呢啲狀況中，你都經歷過啲狀況㗎，係咪先？即係有啲人俾你嚇親，但係嗰個嚇親係驚訝嘅嚇親，唔係嗰種驚到嚇親嗰種咧。係咯，即係你明啦，我唔扮啦，OK 係啦，咁呢度就係啦，你見到啊 ？You I'm leaving，O 唔 OK？ 係啦，咁呢度係嬲嬲豬咯，可能 OK you missed the train OK 啦，即係呢度嬲嬲豬，我。OK， 全部都係嬲，唔知點解，因為冇驚奇佢大佬。個例子都係咪牛津都唔係做得好出色嘅，就話佢聽，好 hea 底呢班友，O 唔 OK？ 係啦，我他媽的見鬼了 ，OK 啦。你係理解唔到啊，其實你睇完都唔知係咩意思咯。點樣叫？即係你本身 express surprise 你大個明，但係我他媽的見鬼了，你反而唔明咯，因為你都唔會咁叫咯。我都未聽過，人生都未見過咩，係啦，總之唔好理啦，好唔 OK？係啦，好 ，anyway， 所以呢度你記得啦 ，flash out 就咩意思啊？充實啊嘛，即係補充翻啲資料咁樣啦，好唔 OK？係啦，即係你未必能夠去補充翻啲資料啦 ，OK 啦，反而咧你就能夠咩啊 ？Flash fiction story 咧 should focus on one scene，one moment 係嘛？補充啫，然後補充啦 ，one moment 咩 ？In the life of your character，OK？ 係你個 character 嘅某個人生嘅一個時刻，又嚟啦，呢度。It needs to be a significant， 呢度需要係咩咧？嗱，現在式嘅即係不嬲啦，即係講緊真相啦。OK， 不嬲咧都係要重要啦，係一個重大 life
ordering moment，即係個人生轉捩點啊！我冇叫 life ordering，OK 啦，轉變啊嘛，OK，order，OK 啦，呢個字係啦，轉變嘅、改動嘅，OK 啦，OK，人生轉捩點，OK，for 咩啊？所以你以後講人生轉捩點，你成日咩啊？turning point 咁樣係嘛？咁你咪終於，哎呀，好感，你明唔明？你開心，我揾到啲我平時講到，但係原來可以咁講嘅喎，OK，你唔會出 turning point。你好簡單 life or turn moment man，OK 啦，哇！成件事即刻個 speaking 爽咗好多，同埋因為你自己 output 講啊嘛，你咪好自然講啦，有 speaking，你唔係背咯。life altering moment 咁樣係啦，你睇份稿 life， 你個腦裡面根本係會咁講，你以後個腦裡面想講轉捩點，你意味轉捩點就你自然會講 life altering moment，OK 係啦，就係咁啦，OK 好 for 咩啊 ？for your character， 咁又嚟咯，再嚟 focusing on 嗱，呢度好明顯又係一個 subject 版。noun 啦，專注喺一個嘅場景 ，also means 乜嘢咧？嗱，所以叫做 subject 裡面加 ing 啦，OK，focusing 唔係 participle 啊，唔好亂聽嚇，唔係兩句嚟嘅呢度，唔係原本兩句，呢度係一句嚟啫，呢個係 subject，focusing on one scene，OK 啦。Focusing on one scene also means 係嘛？頭先講解咗啦，O 唔 OK？係啦，呢度係一個 subject，所以佢 ing。我特登多次括，就係我知道有啲人未睇清楚，我不斷強調再強調，所以你眼不在 mon， 你 miss 咗㗎啦。OK？Also means focusing on one location， 專注喺一個嘅場景，都代表專注喺一個嘅場地，所以場景或者可以地方。So for flash 呢個 so 咧其實係可以所以啦，但係正常你唔會 full stop 到 so， 所以呢啲位咧就我要教翻你考試嘅時候，呢啲要小心啦。因為英文佢可以隨意寫，佢有一定能耐嘅時候佢可以隨意寫，但係喺你以前 grammar book 裏面好簡單 form 2 form 3連接詞 so 係唔可以 full stop 再開始 ，OK 係啦，所以呢個位你就要留意翻。外國人係唔係用 grammar 去砌自己出嚟？佢係自然生態東西嚟 ，OK？ 但係 anyway 你睇得懂就得啦 ，reading 睇得懂就得啦，但係寫呢啲位要小心翻。So for flash fiction 係啦 your limit， 所以你哋敏感度唔高啊，你會覺得好怪，錯咗條 full stop 就 so， 你會覺得唔係咁所以，你會覺得會唔會 so for 係一個概念咧 ？OK， 所以要俾翻個概念你要分析到咯。OK，so for flash fiction your OK，so for flash fiction 逗號其實係咁嘅，佢哋中意黐埋 effort phrase 度，你點會 for fixing？ 既然後邊 s 咯 your limited word count focus on 係黐埋嘅。The essential to the story， 所以咩意思咧？所以啦，對於呢啲快速小說嚟講咧，你有限嘅字數啊，我有限字數叫咩啊 ？Your limited word count， 有限字數 ，OK， 加個 count 嘅，係專注喺嗰個重點 to the story，OK 啦，所以重點係個 story，OK，而唔係乜嘢啊？係啊 ，on the essential to the story， 即係真正唔係專注喺個 story 喎，係專注喺嗰啲重點對於個 story 嘅重點 ，O 唔 OK？ 係啊，所以你啱啱譯嘅時候，好似 make sense 啊，係啊 ，make sense 唔代表啱㗎，冷靜啲先，因為佢係 to the story， 係 essential to the story， 重點係 essential，OK 係個重點 ，OK？ 所以啲咩嘢重要嘅元素係關鍵咧，就喺嗰度啦 ，OK？ 好，所以最後呢度 focus on 呢個嘅choice 啦 ，OK conflicts 啊 ，OK 衝突。All stories are about conflicts，OK， 所有嘅故事都係關於衝突，OK 啦，又歸納咗你。一個故事可以被容易地咁定義作為一個角色，而嗰個角色點㗎？佢係想或者需要一啲嘢，同埋 has to 克服一啲嘅障礙。障礙冇加 s 喎呢度，究竟打漏定係咩咧？好，咁你 check 啦。Obstacle 係咪唔加 s 嘅咧？Count 唔 countable 咧 ？OK， 障礙 so 見唔到障礙 ，all the obstacles 係嘛？正常係加 s 㗎 ，OK 啦。所以佢會唔會寫漏咧 ？OK， 你睇下啦。佢話深喎，真係寫漏喎 ，OK。所以佢唔係教緊 writing 㗎，呢度只係考你 reading 㗎咋 ，OK。但係你自己要識得分辨翻咯，你要做好似 marker 咁咯。其實簡單啲，你要識得真正英文啫。所以話一個故事嗱，記住唔好逐個解，你就明白成句攞翻清先 ，OK。你有時解下自己甩咗㗎啦，OK。
因為你建構緊專注緊嗰個位，你突然間成句個概念就甩㗎啦。人嘅大腦，如果你唔純熟嘅話，有時會咁㗎。OK，係啦，你會俾你大甩咗。你要了解自己大腦發生咩事，唔純熟嘅時候就會咁啦。所以一個故事咧係好容易可以被定義為一個人物啦。如果人物係想或者需要一啲嘢，而或者咧甚至係咩？甚至係佢要克服一啲嘅困難，為了去得到 it。咁跟住可能就問你啊，小學初中嘅一個reading 就係問你 it 係咩意思啊？嗰 it 係咩啊？係得到乜嘢啊？attain 啦，OK，好 attain 係得到定係達到？3、2、1，係啦，獲得 O 唔 OK？係啦，或者達到都得 O 唔 OK？係啦，好啊。咁所以 attain 到5星星 O 唔 OK？你會用呢個字啦 ，OK？所以係咩？達到。咁我想問啦，獲得佢係咩嚟㗎 ？it 喎，即係單數啦，咁係咩咧？就係 something 啦 ，OK？咁但係你唔會咁答 something 嘅，你會答咩？Something the character wants。嗱，點解可以啱咧？因為我係啱 phrase 咁答嘅。Something 又修飾佢 SVO。The character wants。我用 the 係因為前面講咗嗰個OK 就好自然就咁樣寫㗎啦。所以你個英文語係好咧，好快就好自然咁調動翻去一個啱嘅位置答你要答嘅嘢，O 唔 OK？係啦，你唔敏感㗎，你就喺度諗緊要唔要抄前抄後啊？係咪抄依句啊？你抄極都唔係㗎，因為個表達上面係唔 make sense 啊，O 唔 OK？係啦。因為重點係呢個變 subject 啊嘛，所以你記得以前咧學校就考過你啦，將啲 subject 啊 object 嘅調位要你考呢啲咯。佢用考試嚟要你咁做題，其實唔應該用考試。佢應該平日去俾一啲嘢你去實踐，係應該咁咯。所以將所有嘅學習變一個分數嘅議題嘅時候，調翻轉個重點係個學生在意個分數，佢唔係在意緊呢個技能本身，咁就賴嘢咯。所以佢就係 focus 喺呢個技能點樣確認，所以佢就係確認到呢件事點樣彰顯到喺嗰個考試上面張紙。佢確認呢件事點考喎，但係佢確認唔到呢件事點樣喺實際生活裏面運用，多方地運用。因為你個腦就係佢太 target 咗學呢件事嘅時候，我只係處理呢樣嘢，只係為咗有我處理咗啦，我就搞掂，掉走咗。但係當然呢樣嘢本同你生活有關，同你平時嘅學習有關。你真係第時要去外國生活，你在意，你真係要同外國人溝通，你在意，你真正在意，因為同你生活直接掛鈎，你開始會有唔同嘅思路同吸收能力。OK， 所以呢度。一個故事係被定義於一個嘅角色，佢係需要乜乜乜啦，然後最後佢係要克服呢啲嘢，然後為咗咩？然後為咗達到佢，OK， 得到佢。而嗰個嘅我哋叫做障礙咧，就係嗰個嘅衝突啦，OK，係啦。You have to answer 2 very important questions。你要回應2個好重要嘅問題。冇留 S 啊。To write a really 去為咗咩啊？嗱，記住，所以 to 咧其實有為了嘅意思。for 同 to 都有為了，所以好多時 reading 咧佢考嘅時候咧，策略性啲啦 to 同 for 咧都係考你 reading 嗰啲位置，就係目的性咯。所以 to write a really good flash fiction story， 去寫一個好好嘅快速故事，就係點啊？咩2個問題咧？就係第一 ，what does your main character want？ 你個主角想要啲咩咧？第二 ，who 或者 what is trying to stop your main character from getting it？ 嚟一次，你講好快嘅，但係你係咪真係理解？睇多次。What does the main character？ 佢究竟個主角想要啲咩？係幫助到乜嘢？幫助到佢去處理呢個東西。佢話個障礙就係個衝突，你要答2個好問題先可以有個好嘅故事。就係第一，佢想要啲咩？同埋邊個同埋乜嘢 is trying to stop？ 咩嘢 stop your character from？ 咩叫 stop 咩 from 咧？點譯咧？就係阻止咗乜嘢嘗試阻止你嗰個嘅 character 去得到。Stop something from 就係我 stop 你 from 乜嘢，就我阻止你達到乜嘢，有個 from 嘅喺後邊。Stop 一個 somebody from something，OK？I stop you from 5星星，I stop you from 變成第一個 rank，OK 啦。Stop you from something， 我令到你嗰個 from 後邊就係個目標，你就係中間。Stop you from 嗰個目標咯，OK？Prevent you from 某個結果咯。I prevent you from 出貓，我就防止你會出貓咯。平時啲人就咩 ？I prevent you 出貓，錯，係 prevent you from 出貓，有個 from 嘅 ，OK， 係啦，個結構係咁。你開始感受嗰個英語係點樣將你個母語延展出嚟，用廣東話你能夠延展到個結構，咁你就開始真係能夠使用到個結構啦，好唔 OK？你唔能夠母語去感受到呢件事，感受啊，用語意去感受，語意即係你講到出嚟，即係能夠真係理解到咯。你講得出嚟，你真係理解到；你講唔到出嚟，你話你感受到，未必。OK，係啦，你最好就係講到出嚟。講到出嚟嘅話，嗰個感受就好夠強烈啦，因為佢係一個能夠理解的感受。咁即係咩？佢已經係變成咗感知變認知，而認知係更快輸出嘅，更準確輸出嘅，隨時可以拿嚟用嘅。感知未必隨時可以拿嚟用，感知有啲飄。OK，
係啦。所以認知就係一支筆，我隨時積住揸寫。感知係嗰種，我使用下啲空氣先，使用下啲氧先咁樣，明唔明啊？好虛無 ，OK， 好啦。Focus on one， 所以你多數係使用個認知，然後帶動佢感知。OK， 人哋想影響佢或者幫佢嘅話 ，OK， 所以我係譬如假設你發生咗啲事屋企，然後我用認知即係用語意去帶動你去思考，然後個思考之後咧，你會有新嘅感知，你會發覺原來唔係咁大件事，原來甚至係有價值嘅成長喎，係嘛？你個感知咪唔同咗咯。所以 NLP 就係咩意思啊 ？Neuro Linguistic Programming， 用語意去改建你嘅腦部結構同埋嗰個 pattern 嘅推演 ，OK， 係啦 ，NLP 就係咁啦。所以最後啦 ，focus on 個 theme 啦，仲要主題嗰度都要注意啦。你個主題咧就係一個咩 ？Is the moral argument， 要係一個咩道德嘢嚟㗎？人生價值觀嗰啲啊，德智體群美，唔係 sorry 錯，係啲道理啦，好唔好 OK？係啦，係啲人生哲理啦，好唔好 OK？moral 好唔 OK？我會咁樣譯啦，係啦，係一個 moral argument of the story， 即係最後你個故事要講到啲價值啦，即不如講價值啦，好唔 OK？係啦，講道德你有啲怪，你道德講價值要有價值，好唔 OK？value 咯，但係我哋英文叫做 is the moral argument， 係啦，即係最後你要建構咗你個價值觀，話到俾人聽。小紅帽咁樣就會俾豺狼食㗎啦 ，O 唔 OK？所以以後記得唔好戴帽。假設係咁咯 ，OK， 好係啦。It's about how you want your readers，OK 啦，係啦，因為同埋乜嘢啊？因為小紅帽佢嗰啲顏色係紅色同埋黃色啊嘛，OK，佢個人設紅色黃色咪就係麥當勞咯，麥當勞呢個色喺心理學裏面見到就係增加你嘅食慾啊嘛，咁你嗰隻灰太狼咪想食咯 ，OK， 係啦，好。It's about how you want your reader，OK， 呢個就係關於咩咧？就係講緊 about 乜嘢 ？about 可以用 WH 句型喎。How you want 本身係咩啊 ？How do you want 㗎嘛 ？OK， 係啦。咁但係我將佢變咗做一個 WH 嘅陳述句，我咪 How you want 咯，變咗 How 完之後 SVO 咯，係咪 WH？ 所以咩 ？It's about 嗱 ，about 係個 preposition， 前面一定有個 be 嘅。嗱，呢啲 grammar 捉翻俾你咧，就會令到你作文嘅時候你自己清晰點樣講，同埋 speaking 嘅時候都會啱啦。OK， 所以你會點咧 ？I am in Tai Po，I am in Chimsa Trade。點解你會咁講？因為 in 啊嘛 ，preposition。in 啊 at 啊 for 嗰啲前面有個 be 咯，而一定有個動詞咯，所以話 I am in 咯。OK，I am of，I am for 咁樣咯，好唔 OK？It is of paramount importance 係咪 ？It is of paramount importance 呢樣嘢好重要，所以要用 of 前面有個 be， 你唔可以 it of paramount 唔得，因為 preposition 前面一定有個動詞嘅概念啦。假設如果要用動詞化連接一句嘅話，所以呢度 it's about how you want your reader，it's about how you want your reader to be impacted by the story。OK 係啦。所以當你真正研究呢個語文咧，去感受語文嘅時候，你拆件晒咧，你就開始寫到啦。你有時寫英文嘅問題就係寫下你唔知可唔可以咁寫下其實，好似漏啲嘢，about 係咪前面應該？我記得好似有印象，係嘛？你唔肯定啊，你冇認知，你得個感覺，咁你咪最後決定，咁不過唔好寫啊，因為你覺得有機會錯，跟住你最後英文就下降到一個地步，就係只有你唔會錯，你先講出嚟同寫出嚟，而你嘅英文能力本身又唔高，而再要確保到係唔會錯嘅程度，即係真係好低啦。所以最後寫文咧就變成一個英文小學生寫緊中學高中生嘅作文，好尷尬，就係咁啦。好嚟，最後咧講埋呢句嘢啫。OK， 咁啊點咧？所以咧你嘅嗰個主題就係咩啊？講緊一個嘅乜嘢啊？嗰個有價值嘅嘢咯，我咁譯咯，但係佢係道德概念啦。It's about how you want your story。呢個係關於你點樣去想你嗰個嘅讀者去被影響，透過你嘅故事。O 唔 OK？係啦，就係被動式啦。然後 What do you want them？ 你想點樣？你想佢哋點樣被鼓勵係嘛？被動式不斷 to be。OK， 然後啦，或者 be。OK 啦。你想佢點樣鼓勵去做，鼓勵去成為，同埋鼓勵去相信。OK， 作為一個結尾 as a result 嗱，今次 as a result 唔係 result in 喎，你要想 as a result of reading your story， 去作為咩啊？名詞化，作為後邊，如果個 as 係解作為唔係解因為嘅話，後邊就係跟名詞㗎啦。而作為乜嘢？作為個結果去讀呢個文章。OK， 讀呢個故事。最後啦 ，focus on word choice。OK 啦， You only have up to 1000 words。你只係有 up to 1000 words 係咩啫？你只係有 up to 1000 words to tell your story。你只有最多1000字啦去講啲故事。So you have to choose those words。你要揀嗰啲字，然後又識出佢啦。Effort wisely， 智慧地、聰明地。When you know what action and idea you want to communicate， 當你知道咗嗱又嚟啦。When you 係 S V 啦 ，O 就係咩啊？又係 W 出嘅。What action and idea you want 嗱，記住啦。What action and idea you want to communicate？ 嚟喎，咁即係 what action and idea
其實問句係 do you want，但係將個 do 咧又擺咗個能量翻去做完整句子啦，所以就係 what action and idea you want to communicate choose 如果你知道咗有啲咩你想去溝通，溝通即係傳遞，其實另一個意思，你原來 get 到啦，原來 communicate 唔係就係溝通喎，你冇理由話我想去溝通噶嘛，好怪噶嘛，有個故事嘅 message 有個行動我想溝通，唔係有個意識有個行為你想去傳遞，所以 communicate 原來意味上可以解傳遞，唔一定係 deliver。OK， 咁你咪真正有英文概念地寫英文咯。OK， 因為你睇過英文係咁樣寫噶嘛。然後最後啦 ，choose the least amount 係啦，揀最少嘅用字去傳遞佢哋啦，而唔係去溝通佢哋。OK， 所以最後啦 ，communicate 你一定係知有溝通意味啦，但係原來可以解communicate。原來可以解傳遞嘅喎 ，OK 啦，交流係啦，呢啲記住，呢啲每一個中文解釋咧，只不過係當時佢最後睇過唔同嘅英文嘅文章，然後用中文概念下喺個背景下再推演翻出嚟。咦，其實用中文可以喺嗰個背景下應該咁樣用中文會準確啲嘅，係啦。所以第一個係交流啦、溝通啦、傳播，然後佢慢慢壓落去就係相對冇咁常見嘅解釋咯，但係透過唔同 context， 但係以前係咩？喺度背咯，所以聰明嘅唔係背，聰明嘅你真係睇過咁嘅文章，你使用過咁嘅英文字喺嗰個位置，你就會自然會聯動。以後我想講傳播，我記得當年係 to communicate 係嚟講傳播嗰個 idea 同埋 action 係嘛？你而家記得 idea and action，因為我咁樣講解過啊嘛 ，OK？ 所以唔係因為我咁樣齋做過份卷啦，或者齋output 過啦，係因為我咁樣理解過，同埋咁樣使用過，同埋咁樣睇過，而我咁樣在意過。OK， 咁你就真係學到嘅英文啦。所以英文要真係有結構、有科學性地去了解翻點學。OK， 其實咪就係英文啦。學任何嘢都應該重新有科學性，了解個大腦係點樣發生。而我俾緊你哋嘅方法，而家就係最好啦。嗱，今日我哋終於咧係講咗半篇，但係裡面唔單止半篇內容，我哋只用半篇嘅東西去重新打通翻你任督二脈，打到幾多得幾多 ，O 唔 OK？但係我哋係實幹地，全部有關係性地，而唔係即係虛無地。講呢啲嘅又話幾時測啲乜嘢，唔係直接就喺呢件事裏面發生，所以然後剩翻嘅就係聽日喺我再係啦，因為聽日咧你記咗你哋唔會有課後後我嘅講解部分噶嘛 OK 啦，但係會有教學再俾你禮拜六等等嗰啲嘢，好啦，所以咧麻煩喺聽日咧你可以茶餘飯後乜嘢嘅時候咧就無啦啦攞出嚟 output 翻，我要你 output 到呢一版 OK， 咁你點樣咧嚟多次啦，即係譬如呢度。我咪理解翻，我而家睇多次，總之 what do you think，總之我記得呢一段咧係講有兩個問題嘅，咁我咪寫咗前面呢啲先咯，逐句寫咯，寫完啦理解完啦，跟住我記得兩個問題，理解翻中文係咩兩個問題先，第一個就係有咩 character，咁即係你要理解咗呢件事，而唔係死記，你要理解咗原來寫篇好嘅文係有兩個嘅，第一個就係 character 想啲咩咧，係啦，咁我咪寫咗記咗先，what do you think，然後第二個就係可能佢係點樣可以有啲咩阻住佢去達到咧 ，O 唔 OK？ 係啦。阻礙佢達到咧，咁我跟住好咁啊成晚who 同 what 乜乜，咁你就更加細緻地 dead 自己個思維點樣可以用英文 output 到啦。依個嘅過程非常有利於同埋極高效，你會勁快喺短短依段時間內就感受到。如果42篇你都能夠咁樣嘅話，我話你聽，你英文嗰個敏感度超爆高，係黐線地高，一個月可以發生晒。我哋只需要真係要做嘅要學嘅部分。每次食正，唔好嘈，千祈唔好嘈。一拖慢咗過程，一日做一紮咧係冇需要，一日做適當就夠噶啦。O 唔 OK？係啦，就係咁啦。OK，咁留翻俾你聽日啦。OK 啦，咁output 晒呢啲東西。O 唔 OK？係啦，逐個部分咯。咁你自己睇下 output 幾耐。但我話俾你聽，無論佢係1個鐘又好，個半鐘又好咧，超有效。俾你之後用唔知幾個鐘本身做嘅嘢，我會逐步建構翻你個英文敏感度，然後再後邊再俾一啲針對性考試嘅topic 性嘅嘢啊，或者書寫性嘅嘢啊，你會勁快吸收，而唔會再我串個字都好難啊，好慢啊，你要敏感度高翻先。對於串字，對於嗰啲字嘅使用，對於英文其實個結構係點 ？OK 就係咁啦，冇問題。到再講即係考試 exactly 嘅文章啊、5星星嗰啲咧，你會超快攞嘢，O 唔 OK？基本上即講即食㗎啦，O 唔 OK？係啦，就係咁啦，因為你個敏感度超高。OK， 起碼你過去用英文，你只係攞嚟理解你嘅 geography 啊、biology 啊，但係你唔係真係用緊英文理解英文結構嘛，係咪先嚇？因此如果你用英文讀其他科目嘅話，你其實會因為我咁樣做咧，你嘅 history 啊、你嘅 geography 啊、你嘅任何英文理解啊、output 嗰啲咧，都會越嚟越快嚇，因為更加細緻嘅理解，因為你係一個母語系統地理緊嗰個英文地教翻你嗰科嘅語言啊。OK， 係啦，就係咁啦。OK， 所以幫緊你其他科。
亦都針對緊4份卷，一次過用一個文章等等就可以做到。OK，呢個月我哋做咁樣發生啦。OK，放心，有適當嘅 in，但係適當高強度嘅 out，而且好清晰、好細緻，完全唔會唔知自己做乜，亦都冇嘢難，冇嘢要查字典，直接 output 啫嘛，係咪先？output 就係咁啦。OK，好。最後咧留意翻啦，而家咧就係因為啱啱都講一紮嘢啦，請你咧都將我要寫嗰啲咧寫翻低，咁就可以啦。OK，係啦，咁今日就到呢度，謝謝你們，加油加油！